咁啊，每逢咧每一年嘅6月嘅第3個禮拜日咧我哋咧就係父親節啦咁啊，就今年咧咁啊，就同大家咧就做一盤咧我哋用呢個向日葵咁啊，就做一盤可以擺喺教會嘅一個擺設咁啊，就插向日葵咧咁啊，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一般咧，我哋都盡量咧係直插咁如果個頭比較上彎彎地嘅話咧，你都可以打橫插但係盡量咧就唔好話打斜插啦，即係咁樣打斜又唔好嘅。你一係就直啲，一係就打橫咁樣擺咁啊就會靚啲因為佢本身呢啲花咧，佢太重咧，如果打斜插咧，俾人嘅感覺咧就唔係咁好亦都好似即係好似就嚟跌咁樣，個效果就唔靚嘅咁我今日咧就除咗用呢個向日葵之外咧咁啊，另外就再用到一啲橙色嘅太陽菊啦。咁個葉嗰方面咧，我哋咧就主要用咧雀巢芒就同埋咧龜背葉咁啊，仲有一啲嘅碎花。咁啊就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咧示範呢一盤咧可以擺喺教會嘅一個父親節嘅一個擺設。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啲雀巢芒咁我哋咧就會將所有呢嘅雀巢芒咧咁我哋差唔多咧就要晒佢咧就成塊咁樣咁我哋今日嘅特色咧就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就鋪晒落去鋪晒落呢個盤嗰處。咁但係咧我哋咧係會反住嗰個呢個雀巢芒因為咧我哋就想佢咧垂低啲，就同埋呢一個彎曲嘅線條做得靚啲咁我哋可以咧就大多數嘅葉咧我哋都係鋪晒落去咁啊就鋪落之餘咧，你會做到佢咧一層一層咁樣嘅好似呢啲咁樣咧，可以做到佢一層一層一塊一塊咁樣搭面呢啲咁樣一塊搭一塊一塊搭一塊咁樣咁啊做到咧咁佢呢個咧好似一層層咁樣搭住啦。咁啊唔需要話太過整齊嘅主要咧我哋會遮住呢部分遮住呢部分。咁而最面嗰塊咧，我哋用翻個正面啦擺翻一塊落去，係啦，咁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即係咁樣少一層一層咁搭住咁樣遮晒個底呢部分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啲嘅細嘅龜背葉啦咁我哋將呢啲龜背葉咧咁我哋咧就可以一塊一塊大約嚟講啦你預翻佢咧個腳位咧都有成7寸嘅咁我哋可以咧就喺呢啲之間喺啲雀巢芒之間我哋可以擺少少係啦，擺少少，跟住咧我哋一樣啦，少一層一層咁樣呢啲位唔需要太高一層一層咁樣擺落去。咁你可以有啲就短啲啦，泥面嗰啲可以短啲5寸腳到一層一層5寸4寸咁樣咁我哋呢一個咧好似一個咧堆積嗰個效果喺度咁樣擺落去一塊塊搭住佢全部個底有一個 layer 啦，另外呢處係 stacking 咁樣搭住佢咁樣。咁大家睇到咧咁我已經將呢啲嘅雀巢芒啦一層一層咁樣就同埋呢啲嘅龜背葉啦咁我哋就全部咧擺晒落去啦。跟住落嚟我哋就會用呢啲嘅向日葵啦咁我哋呢啲向日葵咧都比較上啦，就擺得佢咧高啲嘅咁我哋第一咧，我哋咧就攞一支咧咁大約係32寸差唔多32寸，同你呢啲雀巢芒差唔多嘅啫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擺呢一盤花雀巢芒嘅大約1/3位置度咁我哋可以咧就擺一支垂直，擺一支垂直咁啊就因為我頭先講過咧，我哋插呢啲嘅向日葵咧都唔需要打側佢嘅全部都係比較上垂直少少好啦，咁啊頭先我哋呢一個咧就差唔多啦，有成咧
32寸啦嚇咁樣。咁跟住我哋可以短少少嚇，咁你大約咧短翻4至5寸到嚇，咁即係話咧你28寸到咧就已經係 OK 㗎啦嚇。咁我哋再擺一支嚇喺佢嘅隔離嚇呢個位垂直嚇，有呢個垂直咁樣。咁跟住咧我又再擺一支，都係少少嚇彎的少少個頭少少彎嗰啲就 OK 啦嚇。咁我哋又減嚇咁4寸啦，即係話咧24寸到啦嚇。咁我哋又擺一支嚇24寸，咁呢支咧我哋可以咧就擺喺佢前面嚇，即係呢個位置啦。即係你預翻佢咧，差唔多咧呢一個位咧嚇係呢個8點位置到啦嚇。個花都係仍然係向前嘅。好啦，咁我哋再擺啦嚇，咁跟住我哋嗰啲咧又會係短少少啦嚇。咁你預翻佢咧就大約係21寸到啦。即係話咧每一支咧其實咧相距咧係3至4寸嘅啫嚇。咁我哋呢支係差唔多喺6點位啦，呢支6點位6點位置嚇。咁就再攞啦嚇。咁我哋一支咧又係短少少啦。咁你預翻佢咧咁就18寸18寸都 OK 啦嚇。好，咁我哋將呢一支咧我哋擺過少少嚇，差唔多喺另外一嚿泥嘅6點位置到啦6點位置到。另外我哋再攞一支大約咧你預翻佢14寸到就夠啦14寸嚇。咁我哋將佢咧咪擺喺咧呢一個嘅5點位啦5點位5點位。再攞咗一支咁呢一支嚟講啦你預翻佢咧就都係咧11寸到11寸到咁我哋可以擺喺前面啦差唔多7點位啦，又再擺一支咁呢一支嚟講啦咪一樣啦咁我哋都係咧11寸到嘅啫，兩支，即係話我哋有兩支11寸不過呢一支嚟講啦，我哋可以咧微微擺喺個泥側嗰度啦泥側6點位置到咁少走翻出嚟啦做翻一個嘅層次啦一般嚟講我哋後面一路插到去前面咁樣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剪咗出嚟咧呢啲框咧其實我哋又冇需要抌咗佢嘅喎我哋呢處咧有一紮呢啲腳咁呢啲腳咧就大約咧咁嗰個長度咧就係呢一個嘅15寸至到咧22寸度。咁我哋可以將呢一紮腳咧，我哋全部擺晒喺左邊呢個位置咁我哋其實做呢一個咧有啲似我哋嘅地台式嘅擺設咁我將所有呢啲腳咧我哋全部咧擺晒喺左邊左邊垂直嘅全部。咁你可以一支拼一支咁樣一支拼一支我哋擺晒喺呢啲位置咁你可以咧有啲高有啲矮不過咧我哋咧全部咧都集中晒咧就喺左邊呢啲位咁你可以咧就後邊嗰啲高啲，前面嗰啲矮少少咁做翻一啲咁樣嘅線條啦攞翻呢啲嘅腳嚟做一啲嘅線條都好好睇嘅，係啦，咁樣一層一層咁樣咁做翻啲線條，亦都唔使嘥咗呢啲腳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要鋪翻啲葉啦我哋一樣可以用啲沙巴葉啦咁我哋可以咧就較為大塊啲嘅可以擺喺後邊啦你差唔多一塊一塊咁樣擺落去咁咪將呢啲葉咁當然如果譬如你有一啲係即係長少少嘅都可以即係大約嚟講啦6、7寸咁呢啲都啱擺嘅主要咧你就擺翻少少葉喺後邊全部鋪翻喺後面啦。咁我哋可以咧再剪一啲咁大約嚟講啦咁長少少咁7、8寸咁樣都 OK 嘅即係一支一支呢啲咁樣
咁當然唔需要太長啦，咁但係你都要有翻一啲長長地7-8寸咁總之嚟講啦，咁最多都係大約1/3到高度都夠啦呢啲位加翻少少葉因為始終咧你插花咧一定要有一啲多少少葉咧，嗰盆花先好睇嘅咁擺晒呢啲位置啦咁當然側邊都可以加少少嘅呢啲位咁差唔多啦。咁大家睇到已經將啲所有嘅向日葵啦咁就雀巢芒龜背葉咁我已經擺好晒啦。咁底部呢部分咧我哋都可以加少少呢啲嘅太陽菊咁你大約咧你剪咧嗰個長度咧咁我哋都係大約7至到9寸到嘅啫7至到9寸咁我哋可以將呢啲嘅太陽菊咧我哋咧就全部咧都係擺晒喺右邊右邊呢啲位置，我哋擺多少少咁你咧依處咧密集啲擺呢個位置就 O K 㗎啦隨意啲嘅大約嚟講啦咁你呢啲長度咧頭先講過啦，咁你譬如6至到9寸到泥面泥側到呢啲位置咧都 O K 㗎啦唔需要太長，亦都唔會高過呢啲嘅向日葵㗎啦咁你全部咧就擺晒喺右邊呢啲位置咁樣你見佢全部擺晒喺呢度㗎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呢盆花我哋仲有少少碎花嘅咁我哋可以將呢啲糖棉球咁你大約呢啲糖棉球嚟講咧嗰個尺寸咧都有成咧係6至到8寸到，咁你將佢咧放喺中間啦放喺中間呢啲位置一個一個咁樣向上嘅呢啲位置咁樣向上咁你好似呢啲位咧你大約咧擺晒喺中間呢啲位置係啦，全部拼晒呢一個位置一個焦點呢部分咁最後咧，我哋有呢啲嘅綠竹球啦咁你將呢啲綠竹球咧咁我哋剪嘅尺寸咧，同你頭先嗰個糖棉球差唔多咁我哋咧就要咧就一樣6至到8寸到6至到8寸到咁就你剪開佢好似呢啲咁樣咁全部都係一執一執咁樣咁我哋咧就集中咧，我哋擺晒喺咧左邊啦左邊咁左邊啦譬如話大約咧7點呢啲位置呢啲位置差唔多前面啦5點、6點、7點呢啲位都差唔多㗎啦呢啲位置啱啱喺正呢啲嘅向日葵嘅下邊呢啲鬚咧我都可以用翻佢嘅即係好似呢啲鬚咧我都可以用翻嘅，你可以擺少少喺後邊呢啲位係啦咁樣咁好快脆咧我哋就做起咗咧今年呢個父親節嘅一個擺設咁我哋咧就一般譬如父親節咧我哋用嘅顏色咧都傾向譬如橙色黃色紫色呢方面咁樣咁我哋一用嘅花咧就的而且確咧比譬如你其他嘅節日啦比較上咧有少限制啲因為咧譬如父親節你又唔可以用得太柔嘅柔和顏色嘅花種咁我哋咧譬如你係用呢啲向日葵帝王花蔣天堂鳥咁呢類咧比較上剛性啲嘅花材去表達個父親節咧，就比較上適合一啲咁我哋今日用呢一個咧，我哋用向日葵咁再加埋咧太陽菊啦糖棉球啲綠竹球咁樣做一盤咧咁佢都比較上啦你望落去咧咁都係好帶有少少剛性啲嘅一個作品咁大家咧譬如可以咧試下好似我咁樣咧。買咗呢一啲嘅雀巢芒用一種咁樣嘅即係 stacking 嘅效果一塊搭住一塊咁我哋遮住個底部然後再喺上面咧用一個咁樣嘅平衡嘅一個地台式嘅設計咧
去做呢一盤咧父親節嘅擺設咧就好適合嘅。